有啲嘢咧，當你知道要珍惜嘅時候咧，往往可能已經太遲㗎啦嚇。所以啊，英叔，你有時間啦，你真係多啲陪下你個女啊。邊個話？我個女？你個女啊嘛，咩啊嘛？哦 ，Rebecca，我會㗎啦，我會㗎啦。落爺啊！我諗咧，我明白你點解咁想奇英嚟呢度㗎。明白。奇英個爸爸咧，雖然已經離開咗，但係原來佢有啲嘢留低咗喺度，起碼留低咗喺樂爺你個心度啊！奇英咧嗰時太細個啦，對佢爸爸啲印象都冇，但係原來佢會喺呢度喺阿樂爺你身上見翻一啲爸爸嘅嘢。一啲應該珍惜嘅嘢。我真係冇諗到呢啲嘢嘅。不過或者你講得啱啦，我或者都好似應該你咁樣啦嚇，同阿奇英講下呢啲道理啦。有陣時可能我又真係覺得佢太緊要啦。可能咁樣真係會好啲㗎。冇辦法啦。咁我覺得我照顧得佢爸爸唔夠好啊嘛，所以咪對奇英特別嚴厲咁可能我有陣時鬧得佢厲害咗，我自己都唔知啦。佢明㗎啦。啊，你揾翻佢之後，我幫你教佢啊。你都唔識佢啦，你幫我教佢啦啫。你冇聽過咩？越親嘅人就越難教㗎嘛。咁佢唔識我啊，咁佢唔敢，係咯，唔逆來意，佢唔敢逆我意㗎。啊，我仲會將今次大同我嘅事話埋俾佢聽。點解要將大同王嘅嘢話佢聽咧？我想佢知道，好似13婆咁，當你仲記得嘢嘅時候，有啲嘢就應該好好咁樣記住嘅。又好似華子叔咁啊。雖然我唔知乜嘢係丁權啊，但係每個人都係想將最好嘅留俾下一代嘅啫。至於千里叔咧，我發覺無論你年紀有幾大，你都可以實現你嘅夢想嘅。樂爺，喂，爺，Flat out。最衰都係我應該早啲發現樂爺心臟有事㗎。係我雙子山護老院唔夠人咁住，我隨時有人嚟巡查，連個牌照都冇埋，所以先至唔俾你哋出去啫。最衰都係我幫佢哋逃走。如果樂爺一路留喺護老院，佢係唔會有事㗎。都話我衰咗，如果我唔困住你哋，樂爺有點會仲使啲力氣去逃走，影響個心臟咩？佢咁壯健就咁逃走係冇事㗎，佢就係出咗去周圍咁揾個開口過度，個心臟先會有事㗎。哇，咁睇嚟真係你衰啲喎。唉，歐華、子叔佢哋知道啊樂爺有事，想即刻嚟睇下。不過我見佢哋今日咁粗魯，想
㗎啦。你係英叔係嘛？哦，係啊，真係好多謝你啊，送翻我去醫院。應該嘅。對唔住啊，我掛住揾我仔咧，連電話都冇聽，夜入咗院都唔知。其實係我講對唔住又真，真係冇用啊！我夜個仔你見唔到。唔關你事㗎，係你個仔咧，好快就會 send 個 message 嚟報平安㗎啦。佢要報平安就一早報咗啦，我諗佢應該發生咗事㗎啦。啲人俾人綁架，或者俾人撕咗票，可能俾人拐帶，唔知賣咗去邊啊！冇你諗到咁嚴重嘅，啊，佢唔報平安嘅原因可能好簡單㗎咋。咁係咩啊？佢唔記得咗咯。失蹤喎，咁大件事都可以唔記得報平安嘅咩？佢冇諗到你有咁大反應啊嘛。我唔見咗個仔喎，點咁大反應㗎？對唔住啊，我講得大聲咗啲啊！係奇英啊！佢話佢冇事，叫我唔使擔心佢啊！咁咪好咯。我講對唔住啊！佢俾錯過我講對唔住嘅。咁咪好咯。喂，你做咩啊？我問佢依家去邊喎？仲喺迪士尼？啊！佢真係百厭啦，原來去咗迪士尼玩喎，唔怪之失咗蹤啦。係喎，但係佢咁細個，機場點會俾佢過關㗎？你個仔係咪成日發脾氣㗎？係啊係啊。我而家個機場咧，你發脾氣就可以過到關㗎啦。係喎。哎唔係啦唔係啦，喂，你要做乜嘢啊？我要即刻買機票揾佢先得啊！唔好搞咁多，你要照顧樂爺㗎嘛。係喎。你快啲話俾個仔聽，佢阿爺入咗醫院，佢好快就會翻嚟㗎啦。係啊，醫生，多謝你啊！你講得啱，其實真係冇事啊。搞成咁你要多謝我，係我要講對唔住又真。英叔啊，點解你要同我講對唔住啊？冇嘢啦，冇嘢啦。電話，7 edition 啊，同奇英嗰部一樣嘅。我唔識呢啲嘢㗎，我仔買俾我啫嘛。你可唔可以俾我睇下？唔得，咁私隱嘅嘢點會俾你睇㗎？唔係嘅，你俾我睇下。冇睇啦，冇嘢好睇㗎，真係冇嘢好睇嘅。醫生好似有嘢諗你啊！對唔住，醫生，我去見醫生先啊。好在你嚟得及時咋。我頭先喺出邊聽到燒冷嘅懷疑令我即刻衝入嚟啊！咁靜心 B B 點啊？個功能恢復咗未啊？我同啲同鄉發現咧，正心 B B 只能夠用一次，之後就冇用㗎啦。我哋試過好多方法都唔得啊！一次，我唔可以成世都係老人家㗎，媽咪會好傷心㗎。少爺，你終於都知道身邊嘅人係好重要㗎啦。我知道又點啫？而家爺爺又搞成咁喎，我又唔可以用乜奇英嘅身份見媽咪。一個正心 B B 冇用啫，有第二個咪得啦！我原來你有第二個啊？做咩呃我啫？我好辛苦同工啊，喺菲律賓度揾翻嚟㗎，剩翻呢一個冇第二個啊！咁我快啲去院先咯。爺爺啊，我呢個英叔咧，好快就會消失㗎啦。不過我好快就可以變翻奇英嘅身份嚟照顧你。我希望之後可以好似英叔咁，同你一齊玩，一齊傾偈。所以你一定冇事啊！我希望。你咩事啊？醫生話叫我哋做定心理準備。
嘢心理準備啊？老爺嘅心臟已經衰退，我就唔得啦！我要即刻揾阿琪翻嚟先得啊！奇英媽咪，奇英可能冇咁快翻到嚟㗎啦。英叔，你講咩嘢啊？我有啲嘢咧想同 Rebecca 傾下㗎，你可唔可以出去等一陣啊？少爺，咩事啊？你唔好嚇我啊！我想問下咧，靜心 BB 既然可以將我變翻好似以前咁，佢一樣可以幫爺爺變翻健康少少、後生少少嘅嗬。少爺，唔得㗎！你又就係個老人家，你翻唔到轉頭㗎。其實做老人家都幾好啊！我呢幾日咧都學咗好多嘢，見識咗好多嘢，我要多謝你又真。你咁大年紀，你可能得翻幾年命㗎咋？你本來得9歲，你應該仲有好多時間㗎。我之前就係因為有太多時間，所以唔識得珍惜身邊嘅嘢。咁如果得翻幾年命嘅，可能都係一件好事咧。少爺啊，我已經決定咗㗎啦，你幫我照顧媽咪啦。我希望爺爺可以身體健康。但係呢啲聲佢哋好開心。哇！咦，三婆點啊？記唔記得今日食啲乜嘢啊？冷飯菜汁。哎呀，點會冷飯菜汁啊？今日嗰個午飯啊，不知幾好餸嘅。你又好好熟啦，係啊我啊冇啖好食啦。頭先咧邊個食埋我個飯盒㗎？咩小雲小啊？即係我見你食唔晒，我幫你食啲咁話啫。我唔係食唔晒啊，係食唔切啊！你呀，連先我係假牙嚟㗎啦，要慢慢食㗎啦。我食咗個2啖咋，你食嗰飯盒
睇先就冇胃口嘅，都唔夠飽喎，咁我意食咗。哎呀咁啊，我而家幫你出去買啲嘢食啦，咁啊當倒數咯嘛，嗱我出去啦，我出去。係啊，餓死啊！生妹，慢慢食啊。阿富哥係咪啊？富哥，富哥，哎呀，有你喺度真係唔知啊，得十三婆一句，記性都好咗啦，起碼記得自己有冇食飯先啦。原本就搞錯自己冇飯食，依家真係冇飯食。哇！咁我唔幫手啦！全部唔喐，係等我嚟。嘿，哈，嘿，哈。我覺得咧，身體好咗好多喎。佢話咁鬼又食得又瞓得。係啊，佢嗰日仲講咗啲好恐怖嘅嘢俾我聽啊。咩啊？暗瘡啊！佢生暗瘡啊！死啦！啲青春痘，死啦！啲青春痘，我認真認真。瘦啊！喲，咩啊？冇嘢醫生啊！你間房已經裝修好，唔使再住嗰一輪食房啦。你入去睇下。好啊，生妹，我去睇下先喺度。好啊，富哥。陣間見。劉德仔幫我派俾大家先。哦。咁多位老友記，我再為之前嘅事向大家道歉。為咗表示我嘅歉意，同埋為咗保證大家可以自由出入護老院，我準備咗一份小禮物俾大家。哇！咩嚟㗎嚇？一張證件，攞住去到大門前面嘟一嘟，就可以自由出入㗎啦。我啱啱咪拆咗個大閘佢啦。我俾咗個名呢張證件，叫做自行回家證。做人生先，自行回家證。食埋個瓷罐碟。自行回家證，做乜冇反應？我都講咗係自行回家證啊！哦，我知啦，你哋玩緊我。我換咗個新耳機，唔會再聽錯嘢㗎啦。係，阿院長啊，而家啲耳機啊、證件嗰啲事少啊，而家最緊要就係咧，究竟護老院啊、左護啊，俾人倒閉危機咧嚇？哎呀，放心啦，而家護老院嘅人數有非常大嘅增長，會所有執笠嘅危機㗎啦。非常大嘅增長，係惹到我富哥一陣加呀！仲有啊，英叔啊，本嚟你哋4個人，而家多2個，有成50% 增長啊！話時話啦，阿英叔去咗邊啊嚇？阿英叔就話要幫嗰班好優質嘅義工補習，所以而家就準備緊啦。各位公公婆婆，我哋又嚟探你哋啦！乖啊嚇！呢個一隻二隻做到咁得意啊喂！我哋特登㗎。好啊，係我叫佢哋咁着嘅。我早2日咧作咗身新歌喎，我轉頭就教你哋唱好唔好？好。係，咁我做咩？各位同學，我哋過嚟補習先啦。我哋家俊啊，你可唔可以大聲念成數表先啊？1 1 2 1 1 2，我哋應該你對過㗎啦。你上星期先得56個咋？真係咁，你下次猜唔點算啊？救命啊！你哋要多啲嚟同我補習先得啦，冇得上堂真係好難跟到你哋個進度咯。我哋已經日日 FaceTime 上堂嘅情況俾你㗎啦喎。我知，但係唔明冇得問啊嘛。話時話下個月我諗要夾簽住用下個 plan 啊，我哋爆晒啦。真係唔該晒你哋啊！其實讀得咁辛苦，不如唔好讀啦，都冇人知㗎啦。唔得㗎，我哋呢個年紀啊，應該好好讀書先係㗎嘛。如果我連呢樣嘢都做唔到啊，我真係會唔記得咗自己仲係一個細路嚟㗎啦。放心啦，我哋會繼續幫你㗎啦。多謝你哋啊！奇英啊，其實你咁耐冇返過屋企，你媽咪會唔會懷疑你㗎？我唔知啊，我諗咗可以拖多幾個月嘅。我諗
諗住話俾媽咪聽咧，我去上海迪士尼之前去咗銅鑼灣買書咯。嚇！你隻9歲啫喎，邊諗得通㗎？咁咪點啫？諗唔到其他方法啊嘛，見步行步啦。奇英啊，你係咪真係變唔翻以前咁㗎？我哋好掛住你啊！手機醫生。我都唔知啊，我而家 Rebecca 幫諗緊辦法㗎啦，我希望有奇蹟啦。哇！一隻二隻，做乜嘢咁傷感咁㗎？冇啊！我多謝佢，唔係佢哋多謝我幫佢哋補習啫。先你生活差唔多咯，不如你過去都準備啦，好唔好啊？唔該啦嚇！哎呀，起身先啦，英叔。過嚟坐啊！哎呀，我出院之後啊，其實一直都未正式多謝你啊。樂爺唔使咁客氣啦，邊個任何人都會咁做㗎。梗係唔係啦，好多人咧覺得我哋啲老人家條命咧就醫翻啲西洋米㗎嘛，你咧咁珍惜我哋條命咧，你係真係好難得嘅。我都係老人家嚟啫嘛，我梗係識珍惜啦。咁啊唔係就係珍惜我條命喎，你自己都好緊要㗎。所以咧，我話準備咗啲禮物送俾你嘅。係嗱。破壁靈芝包子，用天然嘅破壁雙化方法，將呢個靈芝包子破壁，然之後用膠囊咧密封住，令到佢嘅營養咧唔會咧因為呢個過分暴露於空氣裏邊而氧化咗嘅。佢有助抵抗增強免疫力，促進血液循環。最緊要係咩啊？抗衰老啊嘛。好，跟住呢個哇，正官莊。6年桔高麗參佢咧就係產量極少嘅天參。咩話？產量極少嘅天參。佢仲要係產量極少嘅天參嚟，增強免疫力啦，就令你嘅身體嘅得以平衡啦。最緊要係咩啊？抗衰老啊嘛。好，呢個犀利啦。天山雪蓮雖則咧就唔係野生嘅啦，但係研究顯示佢能夠寒陽驅風溫陽驅風寒除濕啊！最緊要係仲可以抗炎、抗風濕，最緊要係咩？抗衰老啊嘛！樂爺，但係你買咁多嘢俾我，邊度寫晒啊？慢慢食啊嚇！嗱，如果你日日食嘅話咧，我包保你長命百歲啊！真係多謝晒啊！我真係除咗生日之外咧，都冇收過咁多禮物㗎。又係㗎啦！而家送俾呢啲咧，就冇你嗰啲咩紅拍機啊，又冇啲波鞋咁好玩嘅。但係咧，而家最緊要咩？保住命啊嘛！樂爺你放心啦，我身體咧而家都 OK 㗎，不過條腰咧就成日。你頭先講咩啊？咩航拍機咩波鞋啊？咩嘛？你之前收過啲禮物啫嘛？嗰啲係阿奇英啲禮物，唔係我啲禮物嚟㗎。你唔好再扮嘢啦！我喺病房裏邊懵懵鬆鬆嘅時候，聽到晒你哋講嘅嘢啦。樂爺你。我咧都唔信嘅，但係咧慢慢發覺自己身體其實佢應該由送禮物嗰陣時已經有後生晒嘅話，我真係唔信你嗰個靜心 B 都唔得啦！你連靜心 B 都唔知啊？係啊，我捉住阿 Rebecca，我要挾佢啊，佢話晒俾我聽㗎啦。所以咧，最緊要咧，你要保持健康，俾你食嗰啲咧，你都要食晒佢，包保你長命百歲啊！爺爺啊，我之前成日激你。你做到我咁好，咁我之前都成日鬧你啦，你咪結果啊係俾咗靜心 B 我用咯，算咧冇計嘅。我之前就因為咧照顧得你爸爸唔夠好，所以咧我唔可以俾你再有事㗎啦。放心啦，我一定會有90歲、100歲命嘅，直到 Rebecca 揾到方法為止啊！好，乖孫仔，打把聲俾真係快喎！我搞乜嘢啊？係啊，每一個我哋都兄弟嘛，好兄弟啊！你哋幾時先寫得過嚟㗎嚇？知你得喎，你哋等你哋唱新歌啊！係喎，好隨時得㗎，你得未啊？等你啫嘛，係嘛？我揾咗成
快個小朋友係啊，我哋應該借埋去走啦， MM 因為遲咗放啦，要執翻自己啲嘢。呢個就係送客嘅。而家冇 O 啊，佢未有 O 俾我，得個 M 啫。係剪咗啲血入啊。呢個係即係送客嘅時候。係啊。如果送客嘅就梗有我啦，係啊。但係你呢段係俾我做咩㗎？唔係我當住，因為而家未有 O 冇 O 啊。